Hello，咁而家就開個DSE 中五個 Ocam 啦，咁好多中五嘅同學咧都開始教緊呢個 Ocam 啦。咁開始嘅時候咧，想同大家做個少少嘅數學嘅教學啦。咁我哋就係話正常嘅 saturate 嘅一個飽和嘅 alkane 啦，就係 CnH2n 加二嘅。咁如果我哋掹咗兩個 H，而佢咧就會有兩個選擇，就係有機會啦，係 CC double bond 啦，即係 alkene 啦。咁有機會咧，佢係 ring form 喎。For example 啊，俾個例子大家先啦，C4H8。咁好簡單地咁有個 C 啦。咁我淨係話嗰個 extraction 個碳鏈啦。咁跟住除此之外咧，其實佢可以係 cycle alkene 嘅，即係佢係一個環狀嘅 alkene。咁 for example 係咁樣嘅表示。係啦，咁即係話簡單嚟講，而家我哋講一樣嘢就冇咗兩個 H 啦，就可以換咗一個 double bond 嘅。咁如果換咗兩個 H 咧，咁呢個少少 OC 啊，有 alkyne 啦。除咗 alkyne 之外咧，其實咧你都可以係兩個 C double bond 嘅。alkyne 即係 triple bond 啊，即係兩個嘅 alkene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咁其實當然咧，仲可以係 ring form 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係 CnH 2n 加二，咦加二喎，咁即係其實咧佢係冇 double bond 咯，而佢有一個 O 嘅時候，咁其實咧佢有兩個選擇嘅，佢有機會咧係 alkene，即係咧其中有一樣嘢換咗 OH，其中一個 H 換咗做 OH，或者第二個選擇啦，其實咧佢咧我哋叫做E 打嘅，咁即係話兩邊咧都係一個 R 嘅 group 嘅，咁通常性咧。我哋呢個 E 打咧，通常咧係做一個 organic solvent，一個有機溶劑嘅，係啦。咁你得個 G 字得啦，係啦。如果佢冇 double bond，其實佢可以係 alkene 啊，亦都係可以係一個 R 黐一個 O 再黐一個 R 嘅。嗱，what's more？咁如果 CnH2nO，如果佢冇咗兩個 H，即係一個 double bond 而一個 O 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咧佢有機會啦係 alkene，咁呢個叫 aldehyde，即係記住啦，aldehyde 咧就係側邊咧係一定係呢一個 group 嘅。What's more？其實佢係可以係做 ketone 嘅，咁即係佢個 double bond 咧係側邊咧嗰兩個咧係都係 alkyl group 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哋應該講開 Octane 嘅時候咧，都會再同你講翻嘅。好，咁即係簡單嚟講咧，所有嘢咧都係數學嚟嘅。咁如果 CnH2nO2，咁即係話如果係由一個 double bond 兩個 O 嘅時候啦，有機會咧係 alkenoic acid，即係 RCOOH。What's more？其實佢有機會係我哋嘅脂肪 ester，咁就 RCO，即係呢兩個都係有兩個 O，有兩個 O 嘅。但係嗰啲 H 或者啲 C 咧，因為有唔同嘅擺位咧，就會出到唔同嘅 functional group。好啦，咁跟住 what's more 其實仲有嘅，如果佢係 R，應該都會講嘅，就 NH2，即係換咗一個 H 做 NH2 嘅話，我呢個咧就叫 amine 啊，係啦，咁就打橫行。咁如果呢個有個 double bond 啦，嘅 NH2，咁呢個咧就向上伸延喎，好似個凸字咁樣，我哋叫 amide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話俾我知咧，有唔同嘅 functional group 咧係需要會有唔同嘅 property 啦。咁當我哋計數嘅時候咧，每我哋要計翻個molecular formula 啦，跟住你就要估翻佢其實係有啲乜嘢嘅 functional group 去做，
咁簡單一個數學題，如果佢係 CnH2n 加二嘅，佢就係完全係冇 double bond，咁所以咧佢就一定係 alkane。咁如果冇咗兩個 H 嘅，佢有機會係一個 double bond，有機會咧係做一個 cycle alkane。咁如果係冇咗四個 H，就係可以有一個 alkyne 兩個double bond 啦，或者一個 triple bond。兩個 double bond 咧就係大 alkene 或者一個 triple bond。咁如果佢係冇 unsaturation 啦，而有一個 O 嘅話咧，佢有機會 alcohol 啦，而有機會咧佢係 ester 嚟嘅。ester 通常性喺個 organic solvent，其實喺 DSE 裏邊咧係唔會詳述嘅，咁但係得個知字得啦。咁跟住啦，如果係一個 double bond 啦，而係兩個 O 呢度做sorry 一個 O 嚟嘅，我冇講錯。咁所以咧就係有，如果佢係雙雙位 C double bond O 係 H 嘅，咁呢個係 aldehyde 嘅 functional group。咁如果佢係 CO double bond 而左右兩邊咧都係 alkyne 嘅，咁所以咧佢咧就其實 ketone。咁兩個 O 啦，一個 double bond 啦，就有機會係呢個 alkanoic acid 啦，有機會係 ester 就係脂肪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啲課裏邊咧都會有，如果係一個 RCH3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A 埋啦。咁跟住如果佢個 C double bond O 而 NH2 比較特別啲嘅，咁呢個係 A 埋。頭先個 A min 冇 O 嘅話係 A min，有 O 嘅 A 埋。